我終於嚟到馬爾代夫啦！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今次呢，我就會帶大家同我一齊去馬爾代夫啊！簡單介紹下馬爾代夫究竟喺邊啦。咁佢係位於印度洋啦，介乎印度同斯里蘭卡之間嘅。個馬爾代夫呢，大約由1200個細島組成噶。細個呢都聽過麥兜講呢度係椰林樹影、水清沙幼啊，所以呢度呢絕對係度假天堂啊！有興趣去馬爾代夫嘅朋友呢，可以參考下呢條片。不過靚還靚啊，但係其實去馬爾代夫呢都需要搭好耐飛機噶，我哋連埋轉機咧用咗11個鐘就到達咗馬爾代夫啦。咁去到之後咧，仲要坐多30分鐘船咧，先至到我哋今次嘅度假村嘅。咁首先咧就同大家開箱我哋今次住嘅度假村先。今次我哋入住嘅咧就係 Club Med 嘅 Kani， 呢度咧係一個 all inclusive 嘅度假村啦。咁所以3餐啊或者一啲水上活動咧都已經包晒噶啦。價錢方面咧，馬爾代夫嘅淡季同旺季分別咧係可以好大噶。呢間 resort 如果用5萬嚟計咧，大約總數係5萬幾蚊至到2萬幾蚊都有噶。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 mini bar 咧，其實所有嘅嘢咧都係包晒噶，同埋佢會無限 refill。我自己建議咧，如果去得馬爾代夫咧，最好都係跟翻 dry season 嘅時候去啦，即係11至到4月啊。而雨季咧係5月至到10月啦。但因為馬爾代夫咧好多嘢都係水上活動啊，如果日日都落雨嘅話咧，其實去嚟咧就非常之浪費啦。Anyways， 講咗咁耐咧，大家應該睇到我哋今次住嘅呢間水上 villa， 最正嘅嘢就係你隨時幾時想跳落水咧都冇問題啊！我都講解下其中一個我幾中意呢一個度假村嘅原因呢，就係佢每一日咧都有唔同嘅嘢玩啊！只要你 download 佢哋嘅 app 啦，咁之後咧你就可以睇到每一日嘅 schedule 啊！佢係由8點鐘開始咧，已經有勁多活動。有好多人咧可能覺得馬爾代夫咧係一個情侶啊或者係動物園嚟嘅地方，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呢度一家大細咧絕對係適合你啊！因為佢有好多活動咧都係好啱小朋友嚟玩噶。基本上大部分嘅水上活動，例如係浮潛啊、風帆啊、kayak 啊，佢哋都有瑜伽堂啊或者係 workout 堂可以上噶。仲有好多其他嘅活動，例如係沙灘排球啊、paddle ball 啊，最癲係有空中飛人玩添啊！去到夜晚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party 啊或者表演可以睇，所以一日嘅行程咧可以係好豐富噶。我哋而家出去食 lunch。Let's go。我想講喺11月呢一個時間嚟係超級舒服啊，超中意呢一個 season 嘅天氣啊！佢日頭咧就算好曬都好啦，但係佢嘅風咧係涼噶。第一日咧我哋都遲咗起身啊，因為前一日咧實在太夜先到馬爾代夫啦。今日第一個見到嘅活動咧就係 Aqua Gym 啦，意思咧就係喺水裏邊做一啲 workout 嘅動作。因為啱啱瞓醒又未準備落水嘅關係，我就喺泳池灘喺度睇佢哋做 Aqua Gym 啦。完咗之後呢，仲有水球可以玩添，我見到啲人呢，真係玩得好開心啊！不過就唔知點解今日 lunch 呢有啲特別啊！佢喺出邊呢開晒啲台，大家都可以喺戶外嗰度坐，真係好想再講多次，呢一個天氣呢，就算坐室外呢，都真係非常舒服啊！當然啦，今次都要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度假村嘅餐廳啊！大家每一日咧都會嚟到呢一間餐廳噶啦，因為每日嘅3餐咧都係喺呢一度食嘅。呢度咧係自助餐形式，除咗早餐嘅食物咧係差唔多之外，lunch 同埋 dinner 咧每一日咧都係唔同噶。最中意咧就係佢呢啲 chef specialty 嘅，因為每一日嘅餸咧都係唔一樣嘅，而且咧佢哋都擺得勁精緻，差唔多咧有10個唔同嘅 stations 咧係整緊唔同嘅嘢食。我會形容為每一日咧好似開盲盒咁樣啊，差唔多中西日韓咧都會有嘅，咁所以咧每一日咧都可以試到唔同嘅菜式。所以每日咧玩完啲水上活動好攰咧，就好期待食飯。今日第一日咧，我哋食完晏唞咗陣咧，就決定試玩一樣水上活動先，順便俾大家睇下佢哋嘅 gym room 啊，其實都幾多人用噶，仲可以向住個海跑步添啊！
而 gym room 隔離咧，大家見到大嚿嘅嘢咧，就係 circus 嘅地方啦。不過第一日嚟到咧，我哋就揀啲輕鬆啲嘅活動先啦。話就話輕鬆啊，但係咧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鐘嘅獨木舟體驗。都幾得意㗎，我哋嗰一日咧有10幾個人 join 啦，咁佢就有一個 tour guide 咁樣啦，咁我哋就跟住佢咧就喺呢一個度假村嗰度繞場一週啦，看似好似好容易咁，但係其實咧都幾攰下㗎。But you know 有啲咩嘢正過喺呢一個咁清澈嘅水面上面 kayak？不過就算幾攰呢，我哋都未夠喉啊，繼續玩一啲水上活動啊。咁呢一個水上單車呢，都係可以租，而且都係免費嘅。佢個外形呢，都幾得意㗎，可以坐成5個人啦。跟住後邊有條上滑梯，可以呢一路玩一路水啊。我哋今日嘅活動就係去 snorkeling， 係我哋嚟馬爾代夫嘅第一次 snorkeling， 希望可以睇到一啲好靚嘅珊瑚同埋魚啦。去 snorkeling 之前咧，好似係要做一個 swim test 嘅，就係 make sure 你係識得游水同埋冇咁危險咯。所以而家我哋行過去 meet-up point 嗰度做個 swim test。呢一度每一日咧都有2場嘅浮潛啊，一個咧就係朝早9點半，一個咧就係晏晝2點嘅。聽講咧佢哋 total 有14個唔同嘅浮潛點啦，咁每一日咧都唔同嘅。今次浮潛咧，我哋會去一個比較深水少少嘅地方。不過今次浮潛咧就有少少似尋寶式嘅浮潛咁樣，會有個教練帶頭啦，之後就周圍睇下咧有啲咩特別嘅海洋生物體，就好似今次咁樣，我哋淨係咧睇到海龜啫。順帶一提啦，成個 resort 咧總共有2個 bar 嘅 area 嘅，咁入邊有好多嘢飲咧，其實都已經包咗噶啦，包括一啲冇酒精同有酒精嘅飲品。呢度咧仲有一個地方咧，係可以俾你攤喺度 enjoy 日落或者夜晚喺度睇星星嘅。而今日夜晚嘅活動咧就有 live band 啦，同埋有啲 mini games 可以玩。今日咧，我玩咗一樣我自己超中意嘅水上活動啦，就係呢一個風帆啦。朝早咧就可以上堂學點樣操作呢架帆船啦，但係其實咧都好簡單嘅。我見有對夫婦咧，佢哋係1人1架船啊，咁其實自己一個人咧都可以揸嘅。一開始咧我都係睇住人哋玩啦，但係之後決定，我都要試下點樣操作呢一架帆船。一開始玩咧都真係有少少緊張啊，因為咧2隻手咧要並用先可以真正操控到呢一架船，同埋夠大風咧，成件事真係好爽咯！我係一試就愛上咗。最難嗰個位咧就係轉圈啦，因為要收緊少少個帆，同埋呢個方向咧都要好識控制啊。收好個帆轉咗圈之後咧，就要調過去另一邊坐啊！呢個真係超級好玩。除咗 resort 包咗嘅浮潛啊，同埋啲水上活動之外呢，其實呢，你都可以加錢去 add on 玩一啲再 exclusive 啲嘅活動嘅。我哋就加咗港幣大約1600蚊呢，就出海睇呢一個鯊魚啊！咪住先，大家聽到鯊魚呢，大家有冇嚇一嚇呢？但係其實呢，今次我哋睇嘅鯊魚呢係護士鯊，佢哋呢性格係比較溫順嘅，主要呢係食海底下面比較慢嘅海洋生物多，所以呢係唔會攻擊人類。今次呢都係會以一個浮潛嘅形式去睇啊，雖然知道佢哋冇攻擊性，但係咧難免個心咧都係會有少少緊張啊。不過護士鯊咧都有一個特徵啊，就係佢哋咧非常之懶啊，多數咧都會喺海底嗰度瞓覺。唔知係咪因為咁嘅原因，所以今次咧就係見到1-2條護士鯊啫。
富士山咧都睇到嘅，但係比較多嘅竟然係魔鬼魚啊！大家見唔見到個水底裏邊係有好多好多隻魔鬼魚啊？而且咧你真係可以同佢近距離接觸啊！哇，成件事實在太正啦！不過勁好笑啦！我想講我睇翻啲 footage 咧，我係咁俾啲鯊魚同埋魔鬼魚嚇親。成個體驗呢，我覺得係幾正嘅。雖然價錢呢就真係一啲都唔平啦，但係難得嚟馬爾代夫呢，我覺得點都要試下。成個 tour 呢，大約係3個鐘左右啊，淨係浮潛呢都已經成粒鐘啊！時間呢係好足夠，而且呢係畢生難忘嘅體驗。回程返去 resort 嘅時候，仲睇到一大堆海豚游水啊，真係勁幸福。Club Med 咧逢親夜晚咧都好多 party 啦，同埋我覺得咧，如果你係 I 人嘅話咧，呢度未必適合你，因為佢哋一定會拉你出去跳舞，就好似我咁俾人無啦啦拉住出去跳舞啊！今日係我哋 Day 4，我哋今日呢都係決定食完早餐之後呢就去浮潛，但我哋今日呢就係去浮潛朝早嗰個，即係9點鐘嗰個。上次我哋去浮潛係2點鐘定3點鐘嘅，睇呢一個浮潛會唔會同上次我哋浮潛嗰個有少少唔同？哇，咁好晒！第3日我哋 keep 住浮潛啊！今次呢，我哋就試咗朝早嘅浮潛時間。不過今日呢係超級大浪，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但係你個人呢係喺個水面度俾人拋起㗎。今日好好彩啊，竟然俾我 capture 到呢海龜上水面換氣嘅畫面啊！佢哋同人類一樣呢，其實都係用肺呼吸㗎，但係呢，佢哋可以停留喺海裏邊4至7個小時呢，都唔需要上水換氣。今日浮潛嘅地方呢，就係比較淺水嘅區域啦，咁亦都會睇到珊瑚啦，同埋好多嘅細魚仔啊！馬爾代夫嘅珊瑚生態呢，係全世界最獨特、最集中嘅。喺呢度呢，已經超過200種唔同嘅珊瑚啊，所以海洋生物呢係超級豐富。一路浮潛嘅時候呢，真係會有少少花多眼亂啊，因為真係好多唔同嘅魚啦，同埋珊瑚可以睇。不過呢，今日真係好大浪。如果本身有暈船浪嘅朋友呢，可能嚟之前呢要食定一粒暈浪丸啦，因為我見到有啲人呢上水之後呢係真係想作嘔。另外咧，都想同大家分享我哋喺馬爾代夫經常見到嘅呢隻動物啊，佢叫做水雞，全名咧叫做白胸虎鵲鳥啊，就因為咧佢經常會發出好似普通話聲嘅虎鵲嘅聲啊。不過我睇翻，原來香港好多地方咧都可以見到呢隻雀啊。除咗雀仔之外咧，仲會周圍見到蜥蜴添啊。我估咧呢個應該係東方花園蜥，佢哋性格溫柔咧，係唔會咬人嘅，所以一般度假村咧都唔會趕走佢哋，仲可以有助控蚊添啊。唔怪得成個度假村一粒蚊都冇啦。今日咧撞啱時間，我哋就決定去試下空中飛人啦。嗱，我想講咧，我本身係有畏高噶，所以咧我要拿出好大嘅勇氣咧，先至可以玩呢一個空中飛人噶。真正上去之前咧，佢會教你一啲基本嘅動作嘅，但係其實上到去咧都係靠自己嘅，同埋上到去嗰個高度同你下邊望上去嗰個高度咧係差勁遠啊！仲要你自己跳出去咧，真係好大勇氣先做到啊，大佬！大家見到咧，我不停喺度 struggle 緊，就係因為我好想將隻腳放上去啦，但係咧我真係無能為力啦，試咗好多次都唔得。於是我落到嚟咧，佢就同我講：你咧第一下咧一定要將隻腳放上去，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冇咗個 momentum 噶啦，同埋咧一定要2隻腳一齊上去先得。於是我終於做到啦 ！Oh my god！
而每一間嘅水上 villa，你喺前一日咧都可以免費 order 你嘅 in-room breakfast 嘅。優點就係可以喺你呢一個露台咧望住無敵大海景食早餐啊，但係咧我覺得缺點就係佢嘅選擇唔算好多，我就中意行出去餐廳食多啲啦。今日係喺馬爾代夫嘅最後一日啦，咁咧我哋因為夜晚機先走啦，所以就可以 late check out 咧，就可以享受埋啲水上活動咧，夜晚先至去機場。我哋一個難題就係冇風啊，所以我哋架船咧就喺度，所以咧玩帆船係一定要有風嘅情況下先玩到啊！我哋而家唔緊要啦，就當喺度攤唞下啦。雖然停滯不前啊，但係玩玩下呢，我哋竟然上咗啲石壆度啊！不過呢度好彩嘅係，後面大家見到有隻白色船呢，其實佢就係負責睇住呢度啲水上活動安全嘅一個人。佢應該係好遠處呢，見到我哋架船呢喐都唔喐啊！不過呢，唔知點解佢過到嚟之後呢，即刻又翻風喎。因為越埋岸呢，你 feel 到個船底呢係開始插住喺啲石頭度啊，所以呢，我都開始有啲緊張。But you know， 我哋成功逃出咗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馬爾代夫之旅啦，唔知大家呢有冇 planning 去馬爾代夫呢？如果有嘅話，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啦。中意嘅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